好啊，多謝晒啊，Dicky 啊。我諗頭先兩位都提出咗好多概念同埋而家即係一啲融資嘅問題啦。咁不如我哋先請崔化咧就有個回應先，因為都知道大家有留意新聞啊。就都知道今朝早咧中嘅時間咧就局長出嚟講要加費啦。其中一樣嘢咧就都涉及到藥物嗰個費用。咁你見我咧就頭先都喺度密手咁撳咧，真係我好抱歉啊！我要一心二用，一邊喺度主持，一邊咧就要回應緊啲記者問緊加費嗰啲意見。實在我諗喺當然基層市民擔心啦即係嗰個加費因為陣間可能崔化都會講啊，個藥物咧就而家15蚊16個星期咧，就個調整單位啦，就去到20蚊就4個星期。其實就加咗好幾倍嘅。當然整體起嚟咧，都係仲係一個比較少嘅數額啦。但係即係有陣時你要相對於個病人佢嚟自咩階層，即係先至可以睇到佢係咪能夠負擔得到。另外一邊咧就係頭先我諗同埋今日都大家集中討論啦，就係一啲有隻重症嘅病人、癌症嘅病人，佢哋咧嗰個藥物嘅治療成本係講緊數十萬咁樣去計嘅，仲要唔係淨係食一轉啊。咁而家啲藥多謝各位藥廠嘅研發啦就越嚟越好嘅，就越嚟越累積係好多人不斷地食，就變咗一個長嘅病患啦。但係嗰個費用又好昂貴喎，咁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咧？即係交個時間俾崔化先。